練嗰個野馬分鬃啊。佢分左右嘅。所有太極佬咧都係咁樣去嘅。即係隻手咁樣嘅。咁樣嘅。然後喺呢邊去，即係咁樣拖嘅。佢個分鬃即係麥寶禪話全部錯嘅。野馬分鬃咧先係手抱太極。抱住個太極咧，將個太極旋出嚟，用一種旋轉力去嘅。就唔係咁樣分類嘅。即係嗰啲打法係完全唔同。即係你咁樣去，根本上冇咗太極個原理喺度。一定要手抱太極，好似抱住個波咁。你揈行呢個波，用呢個揈力咁樣去打出嚟嘅。你好，傅振松啊！你睇一睇個樣係一代宗師嗰種樣嚟嘅。傅振松就學楊家太極㗎嘛。即係由楊露禪，其實楊露禪咧就偷陳家溝嘅太極。偷學嘅。所以有本書叫做《偷拳》，就係敘述楊露禪點樣偷學陳家溝嘅太極。但係佢咧真係好聰明，咁啊創咗楊家太極。咁啊教落楊澄甫，楊澄甫咧就教咗傅振松。以前啲太極都係打得嘅喎。太極梗係打得啦。都打得，但係如果咧人有200歲命咧，太極最好打嘅。所有外家拳，我哋嗰啲拳係全部輸蝕晒俾佢哋嘅。但係點解要有200歲先？因為你要有咁嘅年份先練到嗰種功力出嚟。人短短嗰幾十年練嘅太極係發揮唔到作用嘅。但係如果人有200歲命咧，你冇一個外家拳贏到太極嘅。太極係高深到咁嘅。太極嘅權利係練到咧，譬如我哋而家話諗我嘅思想啊，諗我想攞起呢杯酒，諗完之後咧隻手就去攞，呢個係人本能。但係練到太極嘅時候咧，就係佢諗我想攞起呢杯酒，咁已經係攞起咗㗎啦。即係同一個時間做到嘅。所以如果能夠做到你嘅本能係咁樣嘅時候咧，你喺個拳術上邊咧，外家同佢冇得鬥嘅。最高深就係內家，佢哋太極係屬於內家功夫嚟嘅。所以，但係問題人冇200歲命啊嘛。而家科學研究，你去到練到最健康。係人嘅生命係可以去到140歲啫嘛，已經係做到最健康嘅。所以佢研究出呢套理論都冇辦法達到嗰個目的。而家我哋成日睇嗰啲太極都係好 mellow 啊咩咁嘅喎，但係其實佢mellow嘅意思咧，其實佢哋係剛柔並重，佢哋喺柔裏邊練柔裏邊，但係佢哋發揮嗰下揈力係好犀利嘅。但係今時今日佢練嗰種都未去到達到咁犀利。但係你如果俾佢哋練100幾年嘅功力咧，佢哋每一喐都係好犀利嘅。絕對係同佢思想嘅動作係完全配合嘅。因為佢練內家由內發起嘅。但係問題我哋冇咁長命啊嘛，冇咁多年俾佢哋練咁嘅功力啊嘛，所以變咗佢哋係唔夠啲外家功夫打嘅。外家功夫係好快脆就打得嘅。